煎呢隻美味腸啦，咁啊3條，而家7點鐘唔記得食嘢啦，晏啲就再食粉。而家仲未執柴燒烤啊，太晏嚟啊！而家4點鐘嚟先啦，仲未執柴螢火啊！呢度有個爐可以螢火㗎。OK， 搞掂呢個食啲嘢，咁依家個肚先再執柴啦嚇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個火就好大啦。咁啊，嗰條木柱咧就係我嚟做嗰啲橫梁木柱嚇。喺樹林裏面嘅執咗幾條出嚟就燒實心嘅，好好燒應該嚇。咁啊啲樹枝又唔見晒啊，咁啊先執咗幾條，咁啊再拍一拍呢個啦，好好火喺度。好，咁我型咁啦 ，OK。咁啊今日咧就係包場啊，我少個人包晒。咁啊好靚啊，天色有月光啊，月光上邊，好光啊。咁啊今日單車露營啦，咁啊上次嚟冇野豬嘅，如果冇野豬求其得啲嘢，單車喺度 ，OK， 呢度單車原來 ，OK， 好啦，仲未 set 好晒架步嘅營喺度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田夫仔營地，咁而家頭先差唔多6點先到啊，而家6點9嘅時，仲未完整好晒啊，頭先揸條溪澗度淋喺清水啦，咁啊趁冇人嘅時候。頭先起緊營都仲有2個靚經過啊！我淋水即係沖身咁啦，咁啊爽晒啦！頭先踩單車踩喺山中好出到好多汗啊！咁啊咁上半身係着衫㗎，明㗎啦，下半身就咁啊食啲嘢唞一唞先，再食晚餐，真係有肚餓啊！未 sell 晒個爐啊！咁呢個麵包啦，其實 PC ham 已經食咗好多年㗎啦，睇食一半再食個。食完呢個食個日本清心水晶梨，咁啊攤抖下。咁啊頭先晏晝都好熱嘅，而家入夜涼咗，淋一淋身之後成個爽晒。咁啊食啲嘢啊，咁啊有三條腸啦，嗰啲貴價腸60幾蚊啊，6條啊，10幾蚊條，佢3條30蚊㗎。咁跟住我而家露營好簡單，唔好搞咁多嘢啊，速食又唔好搞。咁啊，仲有啲速食嘢啦嚇，次都食嗰啲嘢啊，換好辛苦啊，仲要煮得係冇命啊！咁啊，有呢個速食呢隻美國牌子 Mother House 嘅
嘅速食品倒水落去10分鐘、10分鐘食得㗎啦，唔使煮嘅。咁呢仲有味 beef knuckle 即係牛肉意粉之類啊嚇，幾好味嘅，食過多次。佢每一包有幾多卡路里啊？咁寫明580，我一日要食2000卡路里嘅，一包唔夠飽當然嚇。咁啊，另外有呢包四味嘅飯啦，咁呢啲 standard 㗎。日本買就6000yen 啊，4000 yen 啊，20蚊到香港嘅40幾蚊嚇。咁啊，另外呢個自己食嗰啲㗎。我而家食嘢冇咁講究，呢個人帶咁多嘢就騎單車嚟。咁奶茶沖劑同埋明天啊，啲品茶包 Twinkling 啊，都有營地個位置啦，就唔錯嘅呢度啊，幾好，環境唔錯啊呢度啊，環境幾靚，飛翻嚟自動飛翻嚟嘅，係飛到我手度嘅，收埋，喂翻嚟，又過濾啦，咁樣咧就喺沿途嗰啲公廁度攞咗5 lit 食水夠一個人用啦嚇，一陣間條溪要有水就沖翻個涼啦，唔好理咁多嘢啦嚇，好嚟到呢度啦，咁咁生活有價值嘅，咁今日又係一個人嘅 solo 包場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嚟到呢個田夫者營地啦，頭先玩完就直上啦，而家漸遠啦嚇，一路遠一路上，咁我唔知有冇撞樹10米，咁呢個角度應該靚啲啦，翻嚟咯，自動翻我隻手噶，好嘢啊吓 ，OK， 咁好嘢啦，好，翻嚟，搞掂，咁呢一個咧就另一個玩法啦，咁唔同嘅角度啦吓，10米唔好撞樹啊吓，10米，咁你睇晒呢個田區有個草地嘅，咁今日又一個人包場啦，冇